今次試咗幾款甜品，喺東京試下。鍾意嘅話，記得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。大家好，我係紅豆 T。首先就試呢間，試咗個香蕉班戟，份量都大份，班戟呢就鬆軟，味道都唔錯。第二間就試呢間，呢間班戟都鬆軟，蛋味好濃，好好食啊！餐廳入邊牆壁嘅設計都好得意，門後面係洗手間嚟嘅。第三間就試抹茶雪糕，抹茶呢就有分1至7號嘅濃度選擇。呢個係7號濃度嘅抹茶，再加埋芝麻雪糕。上樓都有位俾人食雪糕嘅。另一個呢就係2號同6號濃度嘅抹茶雪糕。7號濃度嘅抹茶真係好濃啊，好好食。鍾意抹茶嘅話，真係唔好錯過。最後就喺地鐵站見到啲窩夫，買咗個蘋果味同肉桂味，夠熱脆口好食。今集就分享到呢度，鍾意嘅話記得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，再見。